第四條 factorization 嘅題目，題目咧就叫你 factorize 我哋嘅 2x square 加 xy 減 y square 加 4x 加 4y 嘅。好啦，第一件事我就發現到最尾嗰兩嚿嘢咧，大家都有個4啊嘛，即係有個 common factor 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我就會將呢兩嚿嘢咧就 group 埋佢一齊做啦。然後前面嗰三嚿嘢嗰個 quadratic 咧又另外分開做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分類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直接做我哋嘅 factorization 啦。前面嗰個嚟講係一個 quadratic 啊嘛，我哋可以用交叉相乘嘅方法啦。OK，前面2x square 嘅話，我就會將佢拆做1乘2啦，係咪？而後面嗰個嘅負 y square 咧，首先我處理咗個數字先，y square 個 coefficient 就係1啦，咁所以冇得揀嘅啦，一定係1啦。咁然之後啦，我哋諗個符號擺喺上面定下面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睇中間嗰嚿嘢啦，係咪？中間嚟講咧就係正 xy，即係話我哋 coefficient 係正1啦。咁其實我哋要做到嘅係咩咧？就係正2減1我哋先至可以做到個正1出嚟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哋個交叉相乘咧就會係咁嘅模樣咯噃，即係話黃色熒光筆嗰三嚿嘢 factorize 完之後咧，就會變咗係我哋嘅 x 加 y 咧，就乘以我哋嘅2x 咧就減 y 嘅。好啦，跟住到綠色熒光筆嗰嚿嘢咪抽個4出嚟咯，所以就係加4啦，乘以我哋嘅 x 加 y 咯噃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我哋係未 factorize 完㗎，因為我哋仲有個加號喺度 ，OK？咁好啦，咁我哋睇下仲有冇一啲嘅 common factor 所以抽咯。其實咧就有嘅，就係我哋嘅 x 加 y 咯噃。咁我哋咪抽埋個 x 加 y 出嚟咯 ，OK？當抽咗 x 加 y 出嚟，前面咧就剩翻 2x 減 y，而後面咧就剩翻我哋嘅加4嘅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啦，最後答案嚟講就係 x 加 y 乘以 2x 減 y 加4，就係我哋嘅答案 B boy 咯噃。